哇！呢一尊咧係雕刻得非常精美嘅文殊師利菩薩喎。嗱，呢一個佢個料咧係呈現一個紫藍色嘅一個色調，紫藍色嘅色調啊！呢個相當厚實啊！呢件料。然後我哋睇下佢個尺寸，呢個大件嘅大件厚裝，長咧就係536同埋12.7嘅一個厚身嘅一個尺寸啦。文殊師利菩薩亦都係大日如來嘅左右侍嚟嘅喎，代表住無上嘅智慧啦。我哋睇下佢個料嗱，你睇呢件料係非常之純嘅，你睇個髮相都係開得好靚嘅嚇呢個。呢個咧相當有特色嘅一件料，紫紫藍藍嘅感覺。佩戴佢可以開啟我哋嘅智慧啦。文殊師利嘅名咧，亦叫做妙吉祥啊，即係亦都係代表住吉祥，一個非常之好聽嘅名啦。咁佢呢一個編號係212號，價錢係3200蚊嘅，唔係，sorry， 312號，3200蚊嘅一個價錢，非常之抵買啊！工都值唔少錢嘅，因為呢個雕刻得實在係幾靚啦，好多一啲細位咧要去挖嘅。OK。咁跟住有一塊咧就，哇！你睇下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意境嘅一個牌喎。你睇下佢呢個棉咧係清透到可以見到個棉，而一團一團棉咧而形成咗佢本身嗰個意境，好似喺天上面一樣。佢呢個山水牌咧就嗱，遠有遠山啦，有樹啦，近有樹，跟住咧有橋有流水，亦都有一個舟咁樣啦，一個船夫咁樣咧，係非常之有意境嘅一個畫作。呢個料係非常之冰透㗎，我哋睇打燈睇一睇就知啦。你睇佢呢個嗰啲冰味咧，我覺得喺嗰啲後邊嗱呢個位咧，你會感受到嗰啲冰味嘅呢個。成件料都係好冰好透啦。嗱，呢啲細位你已經係感受到嗰啲冰味啊，非常之靚嘅一個吊墜。我哋睇一睇佢尺寸啊，佢呢個長咧就係65，闊400，厚咧一個6.5mm 嘅尺寸。呢個料好靚啊！呢種唔係平嘅料，我知道我一攞上手我就已經感受到咧呢一個料咧。嗱，你其實佢呢個厚度其實係好冰，但係佢有棉，所以咧就令到好似望落唔係太冰，但係佢咧嗰啲棉就係佢嗰個意境，亦就係佢嘅特色。咁啊，呢一尊吊墜咧就呢一個吊墜咧313號咧，價錢咧係38000蚊，38000蚊。呢個好嘢嚟嘅呢個。好啦，咁跟住就又到一個千手觀音，大塊啦，呢個超大塊，要收細少少。而且咧用咗呢個磨砂工喎，呢個係一個磨砂嘅拋光咧，令到佢更加立體啦，種水又好啦，同埋佢嗰個髮相咧亦都係好好嘅啦，相當
慈祥嘅一個法相。佢手持咧就千手觀音咧就手持咧唔同嘅法器啊，為我哋解除唔同生活上嘅煩惱，所以咧都會有人會鍾意係戴呢個千手觀音，即係我有千手千眼嘅一個技能喺裏面。咁呢個同時亦都係生肖鼠嘅守護神啊！呢一尊千手觀音咧，佢係314號，價錢咧就係20,800。呢個真係好冰透嘅一件吊墜，呢個好純嘅一件料啊！呢個你睇下佢，今日都為大家介紹一啲靚嘅嘢。咁跟住呢一件咧就係一個咁厚嘅吊墜，滑電上手，份量十足。份量十足嘅一個吊墜啊！你唔好睇呢啲吊墜咁樣，其實呢啲吊墜其實因為個口感去咗，你感受唔到嗰種冰味啊。但係呢一種料咧，我同你講，因為佢一個打燈咧係好靚嘅，而且嗰啲肉質係超細嘅。你睇下嗰啲打燈咧就好似成個燈泡咁樣。呢個仿古無事牌，仿古無事牌咧，佢嘅編號係315號，價錢咧就係24,000蚊，尺寸53.8、37，厚度係12嘅接近，呢個可以1拖2嘅一個牌。如果鍾意厚身嘅朋友咧，就可以睇下呢件。跟住就係一個冰味十足嘅大日如來。呢個大日如來咧就透光性極佳啦。嗱，你睇佢都見到我嘅手指喺度喐動啊！呢個長度咧係55度，35.5.6嘅一個厚度。再我哋睇下佢個料，好冰透嘅，輕鬆就打穿嘅呢個。呢個其實佢嘅料係相當老啊！我呢個角度咧，嗱，其實你哋睇到感受到佢啲呢個係老料嚟嘅呢件，起膠起型嘅一件料，種水係非常好嘅。大日如來咧係佛教之中最高嘅神啊！呢個咧就係316號，10,500蚊。310號6號10,500蚊。咁除咗呢件咧，我哋亦都有另外一件啦。一件就冇頭先嗰件咁冰，但係亦都唔錯。你睇你都見到啦，我手指都喐都見到。總之成件都係一個鋼光啊，膠膠潤潤嘅咁嘅感覺啦。呢啲佢件料本身就係靚，你睇個樣發相係好慈祥嘅呢啲。你睇下佢，睇下佢個工藝。長度係59，闊度係36，厚度係6嘅一個尺寸啊！大日如來代表著智慧，亦都係代表光明。
我哋做任何事咧都要要用嗰個智慧行先，所以佩戴呢個大日如來咧，為我哋減輕工作壓力啦，開啟我哋嘅智慧啦，同埋令到我哋非常之有一個安心嘅作用啦。呢個咧就係317號，價錢8500蚊。咁就到呢一個，哇！呢個好似自己攞咗一個玻璃出嚟咁，攞咗一個玻璃出嚟咁俾大家睇，係嘛？玻璃降光嘅一個，呢個係睇真啲先嚇，寶寶觀音嚟嘅呢個，定係唔係？睇真啲先啊！呢個應該係文殊師利菩薩，一路騎住嘅係一頭青獅喎。佢呢個唔係龍嚟啦，係嘛？呢個應該係一個獅子嚟嘅，所以呢個係文殊菩薩。好冰啦，成個都一睇到，哇！極光燈啊！呢個激光四射啊！呢個吊墜真係，如果有邊個女性啊啱戴呢個咧，就非常 perfect 啦！你睇呢個樣又慈祥，工又靚，料又靚，正正式式嘅玻璃光澤啊！呢個一個玻璃光澤嘅吊墜，佢個尺寸而且都唔大，我覺得啱女士佩戴。長度係40，闊度咧就係28.6嘅，厚度係一個7.1嘅尺寸。哇！呢一尊好靚嘅文殊師利菩薩啊，有冇女士會將佢收藏佢咧？呢件呢個咧就係318號，價錢17600嘅價錢。好料嘅話，價錢就當然唔靚，但係佢真係物有所值。呢啲質素嘅嗱，佢每一下咧都係一個蛋面嘅級別嚟嘅。呢啲每一忽都係一個蛋面嘅級別。睇下有緣人啦，呢個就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塊好大塊嘅大日如來嘅一個牌啦。佢雕咗好多花喺裡面啦。咁大日如來其實佢都有一個典故咧，就係佛見開花啊。我哋都有聽過呢個典故，所以咧其實大日如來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花開嘅一個雕刻喺佢附近啦，話佢一步一蓮花咁樣。後邊都係有一啲蓮花喺後邊，真係充滿咗意境啊！呢一個咧，佢嗰個樣咧係非常安詳嘅一尊大日如來。我哋睇下佢個尺寸，發上慈悲下。呢個尺寸咧就係70，好大一塊43，厚度係一個5.9嘅。呢一尊大日如來咁大一塊咧，佢個價錢咧就係319號6800蚊嘅價錢。哇，相當有霸氣啊！戴上身好好睇嘅呢個。